請咁多位。不如就有請導演啦，子華神同我哋咁多位演員咧，同大家先祝賀幾句嘅祝賀説話先啦。有請導演，希望大家大力支持嘢喎，馬年個個開開心心嘅新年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萬事勝意。多謝。係，祝大家日日喺旺角 ，hello， 日日喺旺角都好過癮。因為旺角係好多好過癮嘅嘢㗎，如果你識得發掘咁啦。如果你一日到黑都咁忙咧，我哋都有句金句奉送俾大家嚇，記住一望夜望，不如睇多次夜王。一望夜望，又不如睇多次夜王。你押韻就啱用啦，如果押唔到韻又睇多次夜王。OK。我祝大家馬年身體健康，新年進步，希望大家多啲入場支持香港電影，我哋今年有3部賀歲電影，希望大家多啲入場，多謝。Thank you。咁啊喺度祝大家馬年咧就遠離小人啦，多啲關心下自己啲長輩啊、老人家啊，即係關心完佢哋咧，就叫佢哋入場睇夜王啦，咁樣啦，係啊，咁啊新年又拜年，又可以介紹電影睇，多多支持香港嘅賀歲電影，係啊 ，thank you。咁啊，既然我哋拍得咁開心，希望大家入場睇得都咁開心啦。咁希望大家新年身體健康，馬年行大運，睇夜王一定旺啊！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最緊要係身體健康，然後就同你身邊重要嘅人一齊入戲院睇戲啦，戲院見。祝大家睇同輯憑戚友一齊入場睇夜王啊！咁睇完咧，男士就馬上變型，女就馬上變靚。哇OK，thank you。發財馬上入戲院睇夜王，新年進步，萬事勝意，恭喜大家新年快樂，個個都升大吉大利，跟住入多啲戲院睇戲啦！OK，祝大家馬年馬東成，萬馬奔騰，仲有戲院睇夜王。祝大家馬年日日都爽，日日都過癮啊！咁啊，嗰日稍為心情有少少唔係最 fit 咧，就嚟睇次夜王啦。OK，跟住交俾阿倫。祝大家咧馬年咧就都係馬到功成啦，同埋馬上心想事成啦，馬上身體健康啦，馬上就財運亨通啦。係啊，冇錯，入嚟睇夜王開開心心啦。OK，再交俾導演。祝大家馬年馬到功成，生意興隆，心想事成。恭喜發財！你係着衫眼寬波啊，做係，我盡量啊，因為尋日我睇到咧有幾個女仔咧，竟然扮我走出嚟。我原本諗住今日着件底衫出嚟嘅啫，點知佢哋都咁認真，一定要俾大家睇下呢個真正嘅正宗地道旺角歡歌嘅風采。大家喺戲院裏面睇到係尖東歡歌，今日係旺角歡歌。係咪好多件呢啲衫好幾？係啊，我18區下左東右有出，係啊，所以係啊，有啲去到某條街嘅添啊，長樂街歡歌。係。呢個擺得特別似你咧，你哇！真係好似幾個都幾似啊，幾個好似。係啊，好似聽講咧就最爛嗰個咧就係阿路啊，咁咧就最惡嗰個咧就係阿咩？咁各有各啦，最靚嘅有一個最型啊！阿倫嘅造型係咩？你今日冇喎，你做一唔係我咪，因為其實咁我個角色。
係都係有翻啲年紀嘅一個經理啦。我而家做翻自己後生啲嘅時候，諗住啫，但係其實我唔知效果係點樣嘅，其實唔知我知道，即係想做翻自己後生啲，但係做唔到。係啊，真正我嘅後生班喺嗰邊嘅，如果大家影到嘅話。要扮阿倫唔係着咩衫，係佢嘅動作啊！阿倫嘅有佢招牌動作㗎嘛，見到 B 姐見 B 姐，係新年，係新年快樂，係大家多，大家今年都係咁學下得㗎啦，見車人就係嗰個揾財，係咁樣就係啊，表示到個熱誠啊，係啊。造型啊，或者出嚟啊？係大家揀啦，我哋有咁多女仔，佢哋話想扮 B 姐㗎，係啊，好啊，有一日要扮 B 姐㗎，好啊。我哋男人都扮啊，其實可以。係啊。你一齊扮 V 姐喎。嗱，我哋係咯，我哋春茗就扮 V 姐啦。係啊，都想揾個機會着下啲豹紋啊，自己都好想。係啊。我好羨慕啊 V 姐咧，有好多好老羽毛嗰啲嘢。係啊，嗰啲好羨慕嘅。但係有啲高踭鞋，你哋着唔着到？我着過㗎啦，呢啲比較難揾嘅個碼係頸項係。高踭鞋其實我成日都着過，其實我而家都仲着緊。係啊，我唔着嗰個真係咁矮嘅咋。係啊。而家着咗㗎啦，好高踭㗎啦，係啊。係啊，2尺嘅高踭啊！係啊，大家有冇見過啊？咁阿倫就扮安仔啦，係嘛？其實咧真係我係真係冇特登扮嘅，即係真係扮唔到啊！佢型。冇辦法，大家都係音樂界嘅咧，好易俾人。啊，咁啊係，大家都係玩下啲音樂嗰啲嘢啦。今日覺得係好似，都好似我睇，有啲講到。我驚得罪人啊，所以都係唔好講啦。我驚唔知得罪邊個講出嚟。嗱，你認真係嗱，Sammy 就話冇得罪嘅，係啦。佢係 Sammy，梗係可以咁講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自己就唔好啦。其實再扮我就驚真係得罪啦。都話幾耐冇去過旺角啊？未嚟過旺角啊？我成日嚟，嚟。我身體流住旺角嘅血，一世都離唔開我。深水埗旺角油麻地，係啊。下一套睇法你，如果有睇夜王咧，你知道老尖係唔掂啊。下集就係嚟旺角㗎啦，睇法都係。咁你嚟旺角多數做啲咩啊？食嘢定係做咩啊？旺角真係好多嘢做㗎喎，買閃卡又有啦，即係行下啊波鞋街又改晒啦，大家真係唔知道嚇，即係總之我完全勸喻全世界嘅人得閒就嚟旺角嚇，留港消費，留港睇下夜王。但係你一出現實好凍㗎嘛，咁你係點樣形容啊？定係戴口罩定點啊？我梗係唔會講你聽啦。其實我通常都係噏住件棉胎走出嚟嘅，所以冇人留意到我。